今日呢道光都嚟到我哋加密愛信小學裏邊，呢道光都同樣想帶一個訊息俾大家。耶穌佢話好愛我哋，佢愛我哋愛到底。呢刻我想邀請每一位小朋友，佢哋安靜你自己，佢哋可以雙眼眯埋，去思考下頭先我哋喺度動畫故仔裏邊。你喺度諗下，哎呀，我哋就好似喺嗰啲公仔、嗰啲角色裏邊，可能我哋蝦人哋、憎恨人哋，我哋根本不配同耶穌有關係。但係耶穌佢話好愛我哋，佢話喺我哋仲未犯緊罪咗咁多曳嘢嘅時候咧，佢願意為我哋嘅罪釘十字架裏邊啊！佢話叫你哋唔使擔心。你只要相信佢，接受佢成為生命嘅主。你話唔係啊，姐仔，我之前已經決過自信過耶穌㗎啦。不過我真係好多掙扎㗎，掙扎到原來我都唔知道我今朝呢講咗大話，或者我尋晚我先喺網上裏邊欺凌咗啲小朋友。但話俾你聽，今日車仔藉住呢道光話俾你哋聽，神好愛你。佢就係將呢個好消息話俾你聽，你只要承認自己有呢啲罪，你悔改，你認耶穌，你就得着呢道光㗎啦。又或者你話你曾經諗過，係啊，我就係嗰啲垃圾，我根本覺得我自己冇用，甚至乎我根本唔需要我自己嘅生命，我覺得我生命冇價值冇意義㗎。但係你唔好忘記，小叉嘅主人唔係咁講㗎。佢話：當年話你係我最愛嘅玩具，佢願意全去周圍揾，都要揾翻 Forky 翻嚟，因為當年愛佢愛到底啊！同樣地，今日話姐姐話俾你哋聽，耶穌都係咁樣愛我哋㗎。耶穌唔會覺得我哋生命冇用㗎，只要你跟隨佢嘅話，你就係佢寶貴嘅兒女啦。縱然我哋有好多嘅軟弱，好多嘅嘢，耶穌佢話佢個寶血洗淨晒我哋，好似車仔件白色衫一樣，白色雪白嘅，冇任何嘅污穢嘢喺度。又或者頭先車仔提及過6年班嗰啲同學啊，下年你哋就唔係喺呢個禮堂裏邊㗎啦。當你去到你中一嘅時間，有好多人同你講有啲似是而非嘅道理，有好多你覺得係啱，好似唔係太錯嘅時候，甚至乎有好多 AI 話俾你聽，你信我啦！你要記住啊，你要有朋友啊！我哋生命裏邊有真實嘅人嘅陪伴，甚至乎你去到你以後去嗰個地方冇人喺個禮堂裏邊冇人再同你講福音，你就要做呢一道光，話俾你身邊嘅朋友聽。耶穌先係道路，耶穌先係真理，耶穌就係生命。若不藉著耶穌，冇人能夠到父裏邊去啊！如果你好想重新悔改，我跟隨個主，我想重新立志，又或者我從來都唔肯認識神，我唔想相信你嘅時候，如果今日你都話你願意承認自己嘅罪，悔改跟隨主嘅，車仔呢刻鼓勵你哋咧眯埋眼，等車仔為你哋祈禱。我哋雙腳點翻落地，雙手合十，低頭，我哋唔需要望其他人，因為係我哋自己回應呢份生命嘅信仰，呢個生命氣息係神俾你嘅。我哋眯埋眼，雙腳貼地。即係為你哋一齊祈禱，親愛的主耶穌，我多謝你今日2025年04/16 4月10號喺我哋聽日就放復活節假期，好開心享受之際，你話俾我聽今日有咁重要嘅信息，耶穌你話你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耶穌，冇人去到父那裏去。耶穌你話俾我聽，我再唔係垃圾，係你看住我一個寶貴嘅生命，我係你寶貴嘅兒女，
我願意打開我哋嘅心，去相信你，接受你成為我生命嘅救主，成為我一生跟隨嘅主。主啊，我今朝先有好多嘢啊！耶穌佢話佢愛你，你愛我愛到底，我捉住你呢份嘅應許，我願意相信你。主，雖然我好多軟弱，好無助，但係你話你愛我愛到底。主，你提醒我知道再唔可以信嗰啲 AI 嘅嘢，你係知道人與人之間係關係，人同神之間係關係。我多謝你，我再不是垃圾。我決定一生一世跟隨你。我哋咁樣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而祈求。哇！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先。無論你頭先有冇跟師仔祈禱都好，都唔緊要㗎。如果你話咩我好感動，你今晚自己都可以一個人祈禱嘅。你臨瞓嗰時，你話耶穌，我跟你啦，我找到這個光都可以㗎。頭先見到嗰頭車仔講話，有個好朋友介紹俾你哋識㗎，記得我介紹咗啦，你哋識佢未啊？就係主耶穌啦。主耶穌咧就係車仔嘅最好嘅朋友。另外車仔要送一個特別嘅禮物俾你，呢個禮物係一個數字嚟嘅，呢個數字咧就喺熒幕上面。就係寫住，可唔可以幫我讀出嚟咧？1、2、3、20250416 Only Jesus 係喎，原來我哋啲密碼咧係有英文、有數字、有大世界嘅喎。呢個密碼咧就直接送俾你哋。以後日後你哋開一個新嘅 email account 或者裝一個 Apps 都好咧，你哋可以用呢個密碼。你記得每次入呢個密碼。就記得喺2025年4月16號，無論你嗰刻喺咩日邊個地方都好，都記得原來車仔嚟就同你講一句：耶穌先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耶穌，冇人去到天父嗰度。祝福你哋啊！